今日跑入去大埔啊，諗住經西貢入去，而家上緊清水灣道，好斜。去到西貢補一補給先，咁啊10公里到飲支嘢，補下水，咁啊補完就可以繼續啦。繼續沿住呢個西貢公路啊，而家啱啱穿過西貢市啊，咁就向住西沙路嗰邊進發啦。哦，今日好好天啊，不過可以再凍啲，凍啲會好啲。穿過咗西貢之後，一路跑就嚟到呢個第二條車路啦，西沙上車啊！咁而家就13公里到啦，哇，好大聲！咁啊上埋呢條大車，咁應該今日就冇乜再帶上車啦。好，加油！唉，終於上到嚟啦！好，可以繼續向馬鞍山進發。哇，差唔多跑完田西沙啦，而家17公里，跟住呢度右邊係咪就係高攀啊？我未去過，裝下先。係啊，呢度係高攀啊！睇下邊度去前面過馬路繼續跑先。咁睇嚟呢度就係新起嘅由馬鞍山沿住西沙一路入去高攀嘅單車徑喎。咁我沿住個單車徑跑得啦。好，繼續。而家去到馬鞍山20公里，希望可以捱到繼續啦。不過隻腳開始軟啦。哦，好靚啊呢度。馬鞍山海濱長廊啊，已經半馬啦，超過咗21公里啦。哦，好靚啊呢度。係孖橋啊！白石角海濱長廊，而家睇下先，出返海邊啦，應該就已經跑咗28K， 28K 啦。咁啊，繼續啦，應該全程33、34就去到大埔墟火車站啦。咁啊，加油加油！
下石角海濱長廊啊！好，去到最後嘅一段吐露港公路啦，捱埋佢就去到啦。而家30公里啦，已經啱啱好，加油加油！好，頭先飲咗罐可樂補一補，可以繼續跑啦。咁而家就嚟去到大王爺廟啦。好，入咗大埔市中心啦，咁啊，繼續向住大埔墟站進發啦。唉，到啦，終於到咗大埔墟站。可以停啲喎。10,000加1。